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早排咧，我咪出咗條片食星馬泰嘢食嘅，個辣沙咪食到我嗒嗒聲咁嘅。跟住咧，俾我早幾日喺大統華行超市嘅時候咧，竟然見到呢啲咁嘅嘢喎。佢係一個新加坡出嘅即食辣沙粉。咁跟住另外呢個咧就係一個辣椒螃蟹味嘅拉麵。都唔平㗎，4個幾銀錢一包，即食食品嚟講都算係貴㗎啦。除咗嗰個一蘭嗰啲拉麵嗰啲就癲㗎啦，直情嗰啲幾廿蚊一盒咁。咁見佢又真係新加坡出嘅，咁啊買翻嚟試下啦。呢隻辣沙粉嘅牌子咧就叫做百勝廚，真係寫到明係新加坡出口㗎喎。睇下啲材料先啊。材料有樣好嘅咧，就係全部都睇得明嘅，即係唔係話嗰啲好多化學原料啊，話有 N 乜鬼2Z嗰啲咁樣，有一紮數字嗰啲我最怕噶啦。咁主要嘅成分你都係見到係正常嘅嘢啦，一啲蝦膏啊、棕櫚油啊、辣椒膏。支持靚聲，黃嘅就請坐低。香茅啊、辣沙葉、黃薑粉咁一啲好正常嘅嘢啦。咁佢呢個辣沙咧就係標榜係一個椰奶味嘅辣沙嚟嘅，所以呢度睇到 aromatic coconut soup。跟住睇下呢個辣椒螃蟹味拉麵先。佢呢度有個 tomato sauce， 即係我懷疑佢係一個茄汁底嘅湯底啦。跟住就有都係其他嗰啲都係差唔多啦，一啲鹽啊、shallot 即係葱頭啊，有蝦殼呢啲佢就係煲嗰個湯底嘅原材料啦，都係一啲正常嘅食材啦，唔見到有太多化學嘢。咁同埋呢啲麵呢，佢主張一包係可以夠2個人食嘅喎。咁我一陣煮出嚟睇下係咪真係夠2個人食先。另外一樣健康嘢呢，就係因為佢個麵呢係非油炸，而係用呢個蒸汽去到風乾。咁我都唔係好清楚個過程係點樣啦，但係聽落就幾健康啦。真係唔係講笑啊！頭先係一路煮嘅時候，嗰啲椰奶味同埋嗰啲蝦膏味呢，非常之香，所以我好期待。你睇下嗰啲湯係真係結㗎，唔係嗰啲水汪汪嗰一種。即係基本上你就咁望落去呢，如果我唔講俾你聽呢，你會以為係出邊餐廳買翻嚟嘅辣沙嚟嘅。哇！嗰個湯底真係好正，嗱聲試下先。佢就冇我上次星馬泰嗰隻咁辣嘅，所以呢一個湯底咧可能適合更多嘅人食。椰奶味同埋蝦膏味係超香。佢個麵咧其實都要煮幾長嘅時間㗎，因為佢係非油炸，油炸過嘅麵咧通常2-3分鐘就煮得啦。但係佢呢個標榜係用一個蒸汽烘乾啦，所以咧頭先係煮佢話要煮7分鐘，但係我都煮多咗1分鐘，即係煮咗8分鐘。佢個麵咧有啲似韓國嗰隻辛辣麵咧，嗰種麵咁煙韌咁彈㗎。雖然咧就唔係正式話你食辣沙配嘅米黃啊或者係米線啊咁樣，但係佢呢隻麵咧係好襯呢個湯，因為佢係索得起啲汁啊，變咗佢掛得住啲汁咧就唔會話即係麵還麵湯還湯咁樣。雖然咧佢冇料，但係咧其實如果你要料好簡單啦，我都幾中意食一隻咧韓國出嘅綜合魚餅啊，一般嘅超級市場喺嗰個冰櫃嗰度有得賣㗎啦。我覺得襯呢個咧應該會幾好。咁講起呢啲星馬嘢咧，有另外一位 YouTuber 叫 Kelvin 喎，佢係一位來自馬來西亞嘅華僑嚟㗎。咁佢曾經講過話，其實多倫多有一啲更正宗嘅馬來西亞餐廳，我都而家好期待等佢介紹咧。跟住落嚟就係辣椒螃蟹風味拉麵。咁佢個麵底咧就同頭先個辣沙嗰個其實係同一種麵底嚟嘅，所以麵底呢方面咧就應該冇乜問題㗎啦。湯頭咧呢一個就稀啲嘅，但係咧你倒出嚟嘅時候咧係好明顯見到有好多辣椒碎啦，同埋乾葱啊、蒜頭啊咁樣嘅，係聞起上嚟咧就係有少少嗰種大酸嘅辣。好熱。咁飲起上嚟咧就係酸辣啦，同埋頭先開包之前已經講過係一個茄汁湯底啦，好香嘅茄汁味，加埋咧佢好重鹹香味，就係一啲蝦膏蟹膏嘅味道嚟嘅。試下啲麵先，雖然啲麵之前已經試過冇問題嘅啦，不過唔同嘅湯可能食落又有唔同嘅感覺，係咪？咁以同一隻麵嚟計咧，相比落就反而個辣沙好食啲。
因為個辣沙咧佢嗰個湯底比較結，所以啲麵可以掛得住個湯底。但係因為呢個湯底係比較稀嘅緣故啦，所以咧你食起上嚟咧就有少少麵還麵湯還湯嘅感覺。咁食咗兩個之後咧，我自己個人就比較中意辣沙，因為個湯底香啦、濃啦，香濃得嚟咧，同嗰個麵咧配搭起上嚟又係非常好食。咁至於個份量咧，就睇下你有幾肚餓啦。如果我一個男人其實肚餓嘅話係食得晒成個麵嘅。咁雖然佢個封面咧標明係話for2個人份量啦，但係我覺得其實似1個半份量多啲，即係譬如話你而家平時食開嗰啲公仔麵嘅1個半份量啦。新加坡出品嘅嘢咧，我都試過好幾個牌子，我都覺得佢哋啲嘢係真係唔錯嘅。咁所以以後對買新加坡嘅即食食品或者出品咧，我都幾有信心。咁我暫時咧就淨係喺大統華見到，因為呢輪我都係少出街啦，咁亦都冇周圍去第二啲超市。可能其他超市都有嘅。如果觀眾知道嘅話，就喺下邊留個言話俾大家知，分享下。咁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先。如果中意我嘅視頻，就記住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多謝晒收睇，拜拜。